哇！好有啲廢話突發，其實本身我只係想出影評嘅，咁但係咧，因為阿侵咧就講到有一個新嘅秘密武器嚇，叫做咧係 Discombobulator， 所以今日的我咧打到昨日嘅我，因為好多係 clarification 咧澄清翻咧嗰時係講委內瑞拉個美軍行動咧，其實有啲咩真係新穎同埋黑科技，係堅黑科技嚟嘅 double check。堅黑科技，即係從嗰啲嘅委內瑞拉人、軍人、生還者佢嘅證詞啦、佢哋嘅見證啦，同埋已經沉澱咗咧，即係都若干時間嘅時候咧，即係可以講出當中嗰個古怪嘅黑科技，或者係超越咗我哋所認識嘅物理咯。即係24小時內嘅另一單 ICE 嘅槍擊案啦，咁都係好值得講嘅嚇。咁啊兩單嘅廢話突發，哇！事不宜遲啊，將我自己縮細咗先 ，OK， 縮細我自己。其實咧，呢一個嘅爆料可以係兩個層次嘅。咁你第一個層次係咩咧？佢即係講出依家從美國總統把口啦嚇，即係之前咧就係喺 Caroline Leavitt 即係個白宮發言人一個靚女嗰度講出啦。咁嗰時大家都係當一個 sonic weapon 係一個聲納武器，但係今次咧特朗普用嗰個字咧就係 discombobulator。咁 discombobulator 係咩嚟嘅咧？其實有啲玩嘢，原來真係有呢隻字嘅。咁我一生人真係第一次睇呢隻字啊嚇，就係使人困惑啦、擾亂或者打亂嘅。咁我可以講咧，就係喺我理解咧，而家變咗係咧，即係道理你唔聽咧，佢而家同你講物理啦。咁佢而家用物理嘅方式嚟打擊你。咁喺委內瑞拉你睇到啦，唔單止係一個嘴炮啦，你會見到其中一個委內瑞拉嘅軍人咧，睇翻上段片啦，佢見證就係一架飛機落咗20個美軍啫，就可以搞掂佢哋幾百人嚇。咁依家有埋阿侵嘅講法咧，即係 discombobulator 咧，佢點樣係打亂同埋干擾咧？勁就係咧，你嗰啲在場嘅幾百名嘅精鋭部隊啦嚇，固若金湯嘅防守陣線都好咧，開唔到槍。但係調翻轉咧，你美軍嘅衝鋒槍咧就係1分鐘300發喎。咁我上段影片已經講咗啦，你平均你 AK-47咧其實都係100發啫。咁你每個彈夾都係30飛啊嘛。咁你雙重彈夾你都要換彈夾嘅，所以按數據你1分鐘可以射100。咁但係聽到美軍咧嗰種嘅射速同埋個密度咧係300，所以嗰時我都話啦，嗰啲應該係脈衝槍嚟㗎啦嚇，用電子嚟去刺激嗰個嘅子彈發射。就唔需要咧，去再係以前咧用傳統嘅撞針式咁樣咧，係敲擊嗰個子彈裏面嘅火藥嚇，唔需要就咁樣用脈衝，用電子嗨就又靜音又快，咁呢個此其一啦。咁應該係一個低階版，應該點講咧？係一個 no scale 嚇，係細規模嘅。你面對面正面衝突嘅時候咧，你哋嘅衝鋒槍係唔用得。大規模咧，大規模就係嗰啲嘅俄國等等嘅防禦系統嘅地對空導彈啊，各方面嘅導彈咧係全部失靈。咁你美軍進擊委內瑞拉個首都之前咧係捉大毒 Q， 又係委內瑞拉總統，亦都係大毒 Q 嚇馬杜羅。咁之前咧就係全市停電嘅，所以其實你按翻個步驟嚟計咧，就係全市停電啦。包括埋嗰個總統府啦，隔離嗰啲嘅守衞森嚴嘅各個嘅堡壘啊、要塞啦，全部停電。再加電子零件失靈，但係個問題精彩喺邊個位咧？個問題精彩就係咧，依家係 large scale 嚇，即係由你全市停電，所有圍繞嘅要塞停電嚇，不單止係個首都喎。之前我都講過，你首都隔離咗好多軍事要塞，保護住個首都圈嘅，全部玩完。OK， 你停電啦，你電子零件失效啦嚇。依家就係話佢哋直情係發射唔到啊，唔係話你射到。然後就唔知射咗去邊，或者射到好似不舉咁墜毀，唔係，係射唔到。OK，咁除咗你射唔到咧，有一啲嘅見證就話，就算你射到都跌翻落嚟，即係雙重保險咯。第一停電，第二電子干擾，你發射唔到，就算發射到都好，你都係不舉嘅，你都係跌翻落嚟㗎。咁我上次我冇講到就係咧有一個 pictures 啦，就係似咧其中一個外星人見證啦，啲 UFO 見證咧。係美軍自己講嘅，係一個太空人 ，OK， 即係太空人係得嗰幾廿人嘅啫。佢翻嚟嘅時候咧，佢根本太空人就係軍人。咁佢翻嚟嘅時候咧，佢就喺軍事基地裏邊咧係試驗核彈發射。咁嗰係啞彈嚟嘅，冇裝到核彈嘅。但係親歷見證住就係咧，當佢試射嗰個啞彈核彈嘅時候咧，有 UFO 出現，向住嗰個啞彈咧係咁發射光束。
係咁招好勁喎，個飛彈飛緊噶嘛，個 UFO 係快過去，又喺佢唔同嘅方位咧係咁射嗰個光速，然後嗰個飛彈點啊墜毀嚇。咁我想講翻個見證係咩咧？依家美軍所做嘅嘢就似種啦。頭先我咪話雙重保險嘅，第一你發射唔到，就算你發射到你都不具嘅。咁佢依家個情況就似翻個 UFO picture。咁可能我都頭先有沉澱，嗰個明明係啞彈嚟嘅。咁個 UFO 點解要喺你面前演嘢啊？就係要演俾你睇。我知你做緊乜嘢，我知你可以裝填咗核彈，但係我都可以將佢擊毀。點解美軍一樣？我知你有一個好勁嘅防禦系統，有俄國，有乜國乜國嘅，知道堅嘅嚇。所以我之前都講咗啦，嗰啲唔係紙紮嘅，俄國嗰個防空系統係堅嘅嚇，佢哋嗰個雷達探測系統係堅嘅。咁但係咧，依家個 discombobulator 咧都可以由大規模令你停電啦，電子干擾你完全失靈啦，就算你射到半空都係不舉跌翻落嚟，係話俾你聽，我有能力終止你所有嘅攻擊。哇，好勁啊！即係哇，呢個係比點講咧？即係現實，即係比電影咧係更加離奇啊，更科幻啊！我而家可以話就係，如果用翻我哋而家個地球上面嘅物理去理解咧，係物理理解唔到嘅，要似翻好似係 Interstellar 咁樣臨尾咧，你去到另一種嘅維度啦。第五維度嘅時候咧，你睇翻轉頭，我哋依家嘅維度咧所睇嘅嘢就好低能。我點解會咁講咧？我之前我講解嘅時候咧，我就用咗阿Hook呢一個啊嘛。咁我哋呢2-3個禮拜我哋都係講緊，哎呀 Sonic Weapon 啊，咁就算個靚女 Caroline Leavitt 個白宮發言人咧，都係講係 Sonic Weapon 嚟㗎。點解？因為嗰啲嘅委內瑞拉見證人啦嗰啲係幸存嘅軍人，佢哋自己講啊嘛。佢哋面對美軍嘅時候咧，想開槍開唔到啦或者依家聽翻，依家呢種情況就係你開都開唔到 ，OK， 或者你唔知射咗啲乜嘢，總之射唔到我頭先話雙重保險，你飛彈你發射唔到，就算發射到不具，嗰個係 large scale 大規模。咁如果你細規模嘅話，亦都可以係我 friend 同我傾，你開槍射咗出嚟。射唔到嘢，哇！人哋即係科幻啲嚟講，有嗰啲嘅係電子屏障你當係 EVA 嗰種咧 AT 力場咁樣咧，啲子彈射唔到就算射到都射唔穿。咁所以20個美軍搞掂你幾百人就咁解。咁同場嗰啲委內瑞拉軍人咧就係頭痛欲裂啦，佢感受到好似個腦好似喺入邊要爆炸咁樣啦，流鼻血啦、嘔血啦、暈倒啦。咁所以其實你根本都未打已經先輸啦。咁我上次就係講咧係 Sonic Weapon。咁 Sonic Weapon 錯喺咩地方咧？今天的我打到昨日的我就係咧，你會見到佢哋發射嗰個音頻啊，嗰係 based on 呢個 Hook 嘅電影叫 Incredible Hulk 嘅，應該係2008年㗎啦。咁佢就係射向阿 Hook 啦，咁令到佢頭痛欲裂啦，咁佢就唔可以再行動啦。咁呢個過程裏邊咧，你要係定點定招咁樣射向軍人啊嘛。咁換句話說咧，你美軍就唔可以喺個嘅射程嘅當中嘅喎。咁但係我想講係咩？依家嘅軍事行動係咧，你美軍係參與其中啊嘛。咁點解呢個 Sonic Weapon 係唔會影響到美軍咧？呢個就係黑科技勁嘅地方佢只係影響你，佢自己冇事喎。我開頭都有諗，唔通即係戴耳塞係好嘈啊？戴耳塞咁唔會啊！啲音波咁勁，穿透好多嘢㗎啦。要戴幾多個耳塞啊？你要戴幾多個耳機、幾多個罩啊？先聽唔到嗰種嘅音頻，冇可能。應該唔單止，應該咁講，唔係 Sonic， 唔只係 Sonic， 係勁過 Sonic， 因為佢只係影響當時係以百計嘅委內瑞拉精鋭部隊，因為佢哋係圍住馬杜羅㗎嘛，呢啲唔係普通軍人嚟㗎。你圍住佢嘅總統府嘅時候咧，呢啲都係即係重中之重最勁嘅精鋭部隊嚟㗎啦。咁但係佢哋都全部跪低晒，又嘔血，又流鼻血，又噴血。咁但係美軍冇嘢喎。所以我當其時我對上條片都話嘅，我話呢個係一個更加係定焦細規模或者係定焦嘅 EMP， 因為 EMP 係成個塊bomb，咁所有電子器材係壞晒。咁但係依家問題係你壞晒之餘，美軍係入咗去冇影響到美軍啊嘛，同一個道理啊，咁咪勁咯，係真係黑科技嚟嘅。當初我唔敢講住咧，因為有嘅資料有限啊嘛。咁但係你而家咁樣慢慢一路收窄落嚟嘅時候，同埋沉澱咗嘅時候咧，依家係比科幻電影更科幻啊！個 EMP 係只係影響你，
冇影響到美軍，咁就即係唔係 EMP 啦。咁呢個 sonic 係令到你七孔流血，但係又唔影響到美軍喎，咁又唔止係 sonic 啦。你明我意思係超越晒個 level。咁同埋同我 friend 去講翻好嘅例子啊，咁我揾翻咧就係2004年啊，喺黎巴嫩嗰啲嘅科技爆炸，勁係乜嘢咧？即係我哋用最簡單個情況去估算就係，係咪係人哋咧喺佢哋嘅科機裏邊裝咗啲嘢小型炸彈，然後就派俾佢哋，然後等佢爆咁樣啊？呢一個咧一個好 old school 嘅方法，冇話唔得嘅，呢個都係可能性。但係如果你將兩件事串聯嘅時候咧，件事就變得係撲朔迷離，甚至即係超級黑科技啦。因為點解咁講咧？根本佢都唔需要喺你嗰個嘅科機裏邊裝乜嘢。佢直接就可以將你嘅 call 機轉變為小型炸彈 ，OK？ 你明白講咩？同埋佢已經定點鎖定咗，死咗20個，傷咗400個，呢度20個。咁其中一段片咧，佢炸俾你睇嘅。嗱，如果唔想睇咧，就唔好睇啦。咁嗰個人咧就點下嘅。咁佢冇乜血嘅呢個，所以我先播呢個嘅啫。呢班友應該全部都係恐怖組織嚟嘅嚇，定點揀晒出嚟，你仲唔收手？搞掂你，咁我覺得呢個即係將最低嘅傷害亦都只係集中咗一啲 terrorist 度咧，我覺得係 perfect。咁呢個問題即係話呢個黑科技勁係咩咧？佢究竟係咩科技可以令到你個 pager 變咗小型炸彈啊，大佬啊！你當我舉個例令大家明白咧，我諗緊會唔會好似咧暗物質咁樣？暗物質喺嗰個地方發放。令到對方嘅全部係可以 disable 咁佢嘅防禦系統啦、雷達啦甚至細到佢手上嘅衝鋒槍啦，然後仲要係令到佢係嘔血嘅、頭暈嘅咁七孔流血嘅等等，係好誇張咁究竟係用咩科技？但係同一時間咧又唔會影響美軍嗰個先勁喎。咁所以兩樣嘢串聯嚟睇咧。咁係一件好誇張嘅事。咁呢一個咧點床點隻呢個咧都係算小傷啦。咁佢哋受咗傷。咁有一啲咧即係地下成灘血嗰啲咧，哇！呢個金咯，唔知道係咪又或者去爆？有好似除咗咧係 call 機啊，仲有其他電子裝置都可以變做炸彈。哇！係咁樣喎，即係就好似《Chainsaw Man》雷斯篇咁樣啦。即係所有嘅嘢都係變做炸彈。咁依家當然啦，就唔係呢個女仔摸過乜嘢，或者將自己變做炸彈啦。係美軍可以透過佢嘅黑科技，令你所有電子產品成為炸彈。哇！幸好依家美國其實係三權分立咋，大佬。哇！如果佢嗰啲黑科技落咗喺極權手上，大鑊啦咁就。所以依家睇到有2024年嘅時候啦，黎巴嫩啦。咁嗰時我哋都覺得哇，係唔係啊？係咪堅㗎？你真係可以將 call 機變做炸彈？咁大家咁睇嘅時候咧，堅嘅喎，唔係流嘅喎。係啊，因為你而家將兩個 pictures 拼埋一齊啦。咁你而家2026嘅時候1月3號即係捉呢個大毒梟。啲人話即係唔應該咁左膠啦，應該話係啱與錯嘅。咁我簡單個只係 right 或 leftist 咁樣。但係我講左膠嘅話，大家易明一啲啦。左膠就牽動戰爭，咁咩戰爭啫？即係嗰個大步行動只係半小時內就搞掂咗啦。成個過程2小時。咁你落地捉人係半小時，咩戰爭啫？一陣間就完咗啦。即係一個係司法行動，拘捕罪犯。咁就好嗱，我哋又睇翻咧。講槍擊案之前都睇翻侵篇報導啦，每一個老吹咁樣啦。咁其實侵講出呢個字咧 discombobulator 啦，係擾亂嘅兩個層次嚟嘅。咁第一個擾亂就係咩咧？佢講咧就係講咗個名，但係之後就話咧 this discombobulator，the combobulator I'm not allowed to talk about it。OK， 我係唔容許再講多啦。咁你又講個名，咁咪衰咯。佢呢個就係咧。呢個兩段法，第一個階段真係 physical， 你唔聽道理就講物理，就用委內瑞拉呢個軍事行動咧話俾你聽，佢哋嘅 discombobulator 有幾勁，亦都唔止係一種嚟，我覺得應該係一個 wide range 一個 package 成嚿釘落嚟啊！頭先我講咗啦，唔單止一個定位 EMP， 嗰個 EMP 又唔會影響美軍喎，美軍已經同時間影響緊你，
美軍自己冇事，係同我哋傳統嘅 EMP 唔同㗎。我哋講過，即係你一早炸咗人哋嘅先，用 EMP 等佢哋瓜晒柴啦，嗰啲電子系統你先進入人哋嗰個敵方範圍啊嘛。不嬲嗰個做法係咁樣。依家哇同步，你有事啊，我冇事咁樣咯。我開槍啊，你開唔到我喺度進擊嘅時候咧，你所有防禦系統都玩完 ，OK？ 由大規模到細，你都要跪低。咁呢個係 discombobulator。咁啊，第一個層次。咁第二個層次係咩咧？你係估唔到佢下着係乜嘢。同埋 discombobulator 咧，除咗係打亂之外，佢係擾亂啊嘛。咁所以依家第二個 function 咧，佢而家放出呢個信息嘅時候就係擾亂啦。你唔知道佢咁嘅武器，你知道係好勁，但係你唔知道所有嘅 details 咯，就係個心理戰嚟㗎，高招喎。咁喺度講明啦，係新型嘅秘密武器嚟㗎啦，新型秘密武器就成功捉咗呢個委內瑞拉大毒梟啦，要獨裁者啦。咁呢個咧係一個秘密武器啊，令到我哋敵人嘅所有器材係唔 work。咁頭先我解釋咗啦，由大到細嘅嚇。咁美軍直升機都冇10格，我唔記得咗啦，嗱 fact check 啦。咁第一格落地嘅，如果按翻嗰啲委內瑞拉軍人見證所講咧，落地得20個，已經搞掂佢哋幾百人堅嘅喎。咁你咪唔好信咯。好啦，咁 I would love to 咩 ？I would love to 咧，我總之唔可以講得多啦即係我想講㗎，但係唔得咯因為呢個咧係一個隱密嘅任務。OK， 佢哋永遠係發射唔到佢哋嘅飛彈啊。咁頭先我都講咗，其中有啲嘅 case 係應該發射到，都要不舉跌翻落嚟㗎佢度淨係話冇一支發射到添。咁當然啦，我哋可以 fact check 嘅就到呢度啦，得呢個報紙啫。咁但係依家咁睇咧，即係一支都發射唔到。咁但係你話一支都發射唔到，定係發射一支都跌？咁其實我覺得效果都一樣嘅啫。咁但係如果真係話發射得到嘅時候咧，咁佢可能有佢嗰個漏洞，但係佢有雙重保證咯。有保險系統，佢有 Plan B， 你射到都冇用。又或者佢根本依家都未需要 Plan B， 佢個 Plan A work 啊嘛，你冇一支發射到。咁或者特別嘅話就係、如果衝鋒槍你撳扳機都射唔到啦，我唯一可以想像到嘅就係暗物質，嗰種暗物質只係控制晒所有嘢，就唔會影響到美軍嘅。甚至你即係我頭先講你射咗出嚟又點啊？佢可能有一啲 electronic fields 會唔會好似 EVA 咁樣有個 AT 力場係射佢唔穿嘅，會唔會咁咧？我相信可能都有㗎啦。OK， 咁呢一啲咧。冇乜就可以知道嘅，因為第一次係面世啊嘛，唯一知道咧就係委內瑞拉嗰班軍人嘅見證咯，嗰班軍民馬杜羅嘅軍民，即係跪地求饒，佢哋話流鼻血㗎，嘔血添啊！所以頭先我講到7孔流血咧，你可以話我誇張嘅，因為起碼依家係個鼻同埋口係流血，咁耳仔應該都有嘅，呢度冇講到。好啦，咁同埋咧，佢哋所有嘅雷達系統啦，咁呢啲係嗰啲見證人啦。係委內瑞拉見證人自己講㗎啦，咁就唔係自己美國官方嘅嘴炮啦，亦都唔係特朗普自己嘅嘴炮啦。咁你睇到直升機軍事行動咧，片唔播出嚟啦，咁算啦。咁然後咧，漫天 drones 啦，咁有啲報道就話係100格嘅啫，或者200計啦，咁但係都勁啦。咁用 drones 嚟取代即係人咧，可能更加好嘅。咁所以咧，有時即係一日三秋㗎啦。咁如果你睇翻咧10日前咧呢啲 3D 報道咧，佢仲話係用緊 sonic weapons 㗎，sonic booms 呢個 secret weapons 就係 sonic booms。咁佢呢度講咗第一波係停電然之後點樣樣？佢仲話咧係直升機上面咧射出 sonic booms。但係頭先我講啦，如果你咁樣射嘅時候咧，唔係好 efficient 我相信應該係用衛星咁樣一嘢打落去，咁呢個就確保到呢個大範圍。同一時間再補上咧，就係一啲 close contact 嘅時候，直升機上面嘅，咁雙重保險咯，唔會只係用一種嘅咁當然都唔會講晒，咁呢個係10日前話 sonic 啦，咁依家就係唔單止 sonic， 亦都係 beyond sonic not just but also and beyond， 即係 to infinity and beyond Buzz Lightyear 咁樣嘅。勁在 SCMP 我都有報道喎，10小時前咧佢都有報道特朗普所講嘅嘢喎。其實 SCMP 講嘅嘢咧又準喎，真係吹脹喎。大家都知道 SCMP 係邊個㗎啦，係咪？
discombobulator， 但係佢都成篇報道俾你睇，唔使要錢喎。咁我睇成篇睇晒啦。咁佢同嗰個 New York Post 都係差唔多嘅，即係特朗普所講嘅説話，都冇話一啲魔鬼在細節嗰啲嘢改咗，都係照直講噶啦。佢一樣嗰句又係嗰句啦 ，I'm not allowed to talk about it。但係總之敵人嘅所有 equipment， 呢個 O 字唔見咗喎。對比下先。work 有兩個啫 ，nothing worked。禁制冇用，就算佢哋已經見到美軍嚟，禁制都冇用。咁仲有另一字，OK 喎 ，SCMP 都準確喎，佢度冇講話 made all enemy equipment fail 冇喎。咁所以佢呢句説話咧 ，not work 都係啱嘅。我好詫異，今次隻 SCMP 冇加鹽加醋照講。咁你有興趣咧？即係兩邊都可以睇啦然後好，今日講第二單新聞咧，就快啲。本身我冇乜興趣嘅。第一樣坊間上面咧就為到一位兄台，呢個兄台叫 Alex 咁佢又係被 ICE 嘅 agent 啦，其實真係 police 嚟嘅，都係執法者。咁最後係擊敗嘅。咁又係有啲左膠，我都唔想講個左膠字嘅就係對與錯啦。咁但係用咗左膠嘅字就係等大家明白一啲。佢就話又係咯，幫佢槍傷人啦，係啦，違反人權啦，又乜又乜。咁簡單啲嚟講咧，冇時間，亦都唔需要花咁多時間。第一，佢有備而戰，佢帶晒 camera， 同埋佢係 armed， 佢有槍嘅，佢收埋咗支槍。咁當然現階段你睇到佢做乜嘢咧？佢有備而戰已經喺度不斷喺度投訴緊啦，喺度干擾緊咧 ICE agent 喺度做緊嘢啦。咁當然你依家都係一個嘴炮啫。咁但係其實佢一早喺度咧。已經係干擾緊警察做嘢喎！你帶住槍干擾警察做嘢，當然你未冇掹槍，喺度攞住 camera。Arguing with ICE 同 ICE 其實喺度係拗叫緊。你諗翻我哋香港情況，你會唔會係自己袋住把刀，然後同個差佬喺度爭論嘢？你咪找屎你喺咩個地方嗰度，你都唔會咁做啦，係咪啊？唔單止係美國啦，依個係第一步。即係自殺式行動㗎啦，你帶住 camera 嘅，佢叫佢離開佢又唔肯啦，有一輪爭論啦，阻住條街啦，但係為埋啲無謂嘢阻住條街啦，佢哋仲係真係呢啲叫做啦，咁啲左膠個兄又混亂咗啦，好似極權咁樣啦，喂，佢哋而家係執法係逮捕啲非法移民啊嘛，你極權嗰啲係你係濫殺啊嘛。濫殺濫捕，依家都唔係濫殺，又唔係濫捕，佢依家係阻差辦公仲係已經係袋住支槍阻差辦公。嗱，呢度都講咗啦，一位兄台咁當然啦，你可以話佢有啦咁但係我都講對與錯，我覺得係佢講得啱嘅，我都係喺嗰邊。你冇智慧嘅 low IQ 戇居嘅，你帶武器同個執法人員講嘢，你係阻差辦公呢個第一步。所以睇到佢被槍擊嘅時候咧，嗰度已經係第三步啦。咁我抵死就係咩咧？我正想係 call 翻我喺 IG 睇嘅，點解 IG 嗰啲下晒搞啊？頂佢個肺啊！咁控號咧 The Guardian 仲有都幾清楚。咁我哋可以慢慢睇因為 Guardian 都放慢咗，因為本身咧佢正常速度嘅時候咧。就真係睇到一頭霧水嘅，咁我哋已經認到個高佬啦。呢個高佬係點咧？佢係想幫佢嗰啲嘅反 ICE 嘅 protesters 嗰啲示威者啊。咁嗱，呢個 Pratty 叫做頭先我講咗唔知 Alex Pratty 乜鬼嘅咁我叫翻佢做 Alex 先啦。高佬啦，嚟到咧就係佢話嗰啲係 observers， 即係其實反 ICE 啦，佢哋全部有備而戰㗎啦，即係有同一個嘅宣傳標語好有系統嘅所有嗰啲嘅 gears 佢哋全部係受資助嘅。好，睇佢做咩啦喎？佢第二個自殺式行動。好，呢個 ICE 擁咗另一個嘅，你會見到啦，呢個 ICE 啦，擁咗另一個嘅反 ICE 示威者。咁總之你阻街就擁開你啦。咁我再睇一節啦，擁開佢啦。高佬做咩啊？又阻差辦公喎。你頭先你就攞住個 camera， 我都當你你已經係點講，都係阻差辦公㗎啦。你而家係出手，你睇清楚做乜嘢？
佢頭先其實係掹咗嗰個嘅 eyes 一下㗎，其實要慢慢咁播。因為呢個唔係 YouTube 啦，我冇 download 到呢套片啊嚇。咁慢慢播嘅話咧，會更加清楚嘅。我嘗試嗱，睇唔睇到？撥開佢，撥開佢，撥開佢，批踭泰拳批踭啦嚇，揈開佢。咁你冇得拗喎，你依家係阻差辦公二喎。頭先你就用把口啦，係咁喺度真係喺度干擾、騷擾嗰啲 eyes agent。咁 eyes agent 都逼走佢，逼走佢，逼走佢。咁你依家你出手 ，OK？ 呢個係第二個自殺式舉動。咁佢第三個自殺式舉動咧，你自己睇埋落去。第三個嗱，睇住嗱呢度你扶人，你隻右手做乜嘢？睇唔睇到隻右手？我好相信咧，把槍應該喺度。你再睇嗱，佢即係人哋聯邦 officer， 咁佢有幾個單位一齊做嘢，今次唔止 ICE 嘅，同埋第一個開槍嗰個都唔係 ICE 應該係另一個部門啊。頭先我唔記得咗啦，算啦。其實都係用緊胡椒噴霧，但係條友佢都唔 back down 啊嘛。咁你咪舉手投降乜都提咯，冇喎，冇喎。咁其實呢個自殺行動3嚟㗎啦，你冇 back down，你仲死撐咁死啦。當人哋發現你有槍就大鑊啦。嗱，仲唔 back down， 仲唔 back down， 佢仲係要死拉住個 friend。你睇住佢嘅右手，你睇住佢右手。嗱，呢度就好混亂嘅地方啦，我哋好難睇到。但我想講咩咧？你隻右手做乜嘢？你呢度冇得怨㗎啦。你仍然都唔係瞓喺地下舉手投降，你仍然仲喺度撥開啲警察。有時隻右手唔知做乜嘢，右手你留意下如果你記得 Mr. Bean 咧，咁呢個就係第4個咧自殺式嘅行為嚟嘅。Mr. Bean 有次做係玩嘢嘅，咁個電影又唔好睇嘅。佢就睇下啲美國警察點樣樣啊嘛。佢講到由英國去美國嘅時候，伸隻手入袋。咁引啲機場特警或者機場警察注意啊嘛，咁即係大家覺得係有異樣嘅時候，你舉高雙手，慢慢舉高雙手，咁佢就喂，你咁樣玩真係死嘅喎。咁依家嘅情況一樣咯，你將隻手如果係疑似放落個袋嘅時候咧，咁玩完嘅喎，即係真係即係坦白講。係一個好戇居，一連串好戇居不智嘅做法啦。你去示威就示威，帶咩槍啊？係嘛？咁然後你阻差辦公1次，然後你而家阻差辦公撥開2次，然後你係咁食胡椒噴霧，你仍然都係唔肯 back down 唔肯退落嚟，唔肯舉手投降3次，然後最後你嘅右手仍然喺度唔知想攞乜嘢頭先嗰個，我覺得更加大嫌疑咧。你兩隻手係諗住係拉起個 friend 嘅本身，理論上應該係拉起個 friend 嘅咁但係又唔係用兩隻手喎，空咗隻右手出嚟喺度兩隻啦。咁但係有啲時候咧，喺度俾人拉住隻右手就冇計啦。咁但係頭先有一個我覺得好怪嘅位就係咧，咁混亂之間咧，佢應該俾人哋誤會咗，或者佢令人有誤會都唔出奇啦。佢仍然唔 back down 喎，因為其實唔係個警員特登揦低佢，你見到佢哋開頭即係都係用緊個胡椒噴霧㗎啦，pepper gun㗎啦。咁但係你成個過程裏邊，即係咁嘗試去摸袋咁樣。點解呢個差佬掹槍咧？相信就係一來佢唔 back down，二來就已經發現其實佢個袋有槍嘅。咁你就冇得辯駁㗎啦喎，因為你已經係第4個自殺式行動啦嘛，冇得怨喎。咧其他人彈開咧，好得意嘅。我 friend 都提我，點解其他人彈開咧？理論上你彈開唔係因為怕嗰個槍喎，你明唔明我講咩啊？我再俾你播一次，佢哋怕咩而彈開？你自己決定啦。點解佢哋要彈開？我再睇一次，點解佢要掹槍？因為佢應該第一個發現佢有異樣其他人睇唔到噶嘛，想嘗試制服佢嘅點知有槍㗎？開槍啦，唔得啦！
咁其他人彈開咗。咁我嘅解讀就係咧，佢哋要避開嗱，理論上你唔需要避噶嘛。如果係驚嗰個差佬嗰個嘅子彈，個彈道喺呢度去避咩啫？佢哋要避就係避呢個 Alex 嗰支槍，不過要避開佢哋點知啫？係嘛？咁就由一輪大家係咁開槍啦。點幫佢啊？我點知你會唔會突然間即係又發癲啫？你成個過程裏邊，你起碼我依家數到起碼有4個嘅自殺式行徑咯，你唔怪得人啦。所以其實本身呢單嘢，我覺得唔值得討論嘅。咁但係網上仍然都係咁樣啦。不過都係嗰句，當美國佢真係玩緊咧呢個 discombobulator 啊，咁人哋都會用人哋嘅 discombobulator 咧去干擾佢同埋打亂佢嘅。咁依家美國咧喺委內瑞拉用嘅咧，就真係一個 physical 嘅 discombobulator。咁但係其他外國勢力用嘅 discombobulator 啦，就係令到佢內部矛盾激化咯。令到一啲其實我都唔明有乜好拗啫。啲非法移民又係毒販又強姦犯，咪送走佢咪簡簡單單咯。我喺 Mercy 嗰套電影都講咗咯，你都唔需要 AI 法官，你都唔需要係令法治受損或者受妥協咯。你送走嗰班人就即係一了百了噶啦，可以令犯罪率大減噶啦，就係咁簡單啫嘛。咁但係班人咧就當自己真係好似打法西斯咁樣樣，佢好簡單就係佢哋唔明嘅嘢就叫佢做法西斯咯。即係佢總之咧，即係扣咗個帽子你係法西斯咧，就佢哋就啱噶啦咁樣，就唔諗清楚所有嘅細節同埋事實咯，係好奇怪。你而家阻差辦公你而家你孭住槍去阻差辦公，然後你用隻手去揈開批個警察 ，OK， 人哋用 pepper gun 射你仍然都唔 back down，最後仲摸嚟摸去咁你冇得怨啦，即係冇得怨嘅喎。又當然有啲人嗰啲情緒就好真實嘅係好唔開心嘅一個好不幸嘅事件，但係你都唔可以忽略咗個事實係呢個人嘅 IQ 係做咗好低 IQ 嘅舉動啊嘛，係好不智好錯誤嘅舉動啊嘛，4次，咁你怪得邊個咧？係嘛？如果你歡迎上分享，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